俾我知你日日都嚟釣魚，但係冇一次有魚翻去。你真係好中意釣魚咩？其實你已經估到，我淨係想釣翻一條小丑魚。估唔到連你都知道我想點，反而我自己唔知，仲要係一個習慣。邊個唔掂就會即刻 out，至於邊個可以留低，就要睇你自己嘅表現啦。每一個飛虎隊成員都有佢自己嘅戰績㗎。為咗做女飛虎，你 train 幾多，我 train 幾多，你哋唔好再睇小我。點解我哋每次行動都要一張紙？行動入邊係冇如果嘅，你根本唔需要為個槍負責。飛虎入面嘅指引，我哋係要用最快、最有效嘅方法去制服啲犯。Shoot to kill。喺法律上我冇錯，但係實際上係我親手殺咗自己個兄弟。因為只要我哋 SDU 喺行動入邊過分使用暴力，全隊 A team 都要接受調查。我同阿力、表哥仲有阿江4個人，最先追到田新喜。佢匿工場入邊，不停向我哋開火。我喺左邊揾鐵桶做掩護，開過2次槍還擊。我企喺阿麗右邊一個角落位，嗰陣田新喜好難死，係咁向我哋開槍。我配合阿麗，佢開槍我就停，我一停佢又開槍。我喺工場右邊。見到阿麗同阿力開槍打緊同一個位，但我呢度就見唔到田新喜，我冇開槍，慢慢移埋嗰個方向。開咗幾多槍我真係唔記得，我第一次經歷咁嘅槍戰，我心跳得好快。我淨係知道一定要撐住，一定要 shoot down 呢個衰人。應該係我哋嘅子彈打中咗工場入邊嘅石油氣罐，發生第一次爆炸。爆炸之後，嗰陣好大煙，田新喜都停咗冇開槍，我估佢可能喺度換緊彈夾。田新喜知道我哋逼緊埋去，所以佢突然之間反抗，向我哋開槍。當時我見到田新喜中咗槍，冇晒知覺，跟住展 Sir 你就同阿強同星仔趕到入嚟。再次失望，角色仍能擔當，如切去入了冷巷，明天怎去闖？從未怕欠缺希望，殺出重為風光，就算要埋葬。天空海闊時亦總有時光，出走總有地方，偏偏總有陽光。勇氣放在何方？正義在回蕩。重重鐵鋼迷離星光，迷城烽煙衝對望。誰能作案？難逃法網，躍起跌宕。哪怕流血如汗，又哪怕誰興風作浪。
小朋友，你打錯我個靶喎。係咩？對唔住。阿元，你過晒時間。Sorry sir，補咗10秒俾你。Thank you sir。你兩個今次射擊唔合格，有咩特別解釋啊 No sir。No sir。如果再有下一次，我會調你哋去做 backup 啊。Yes sir。喂，下次集中啲咪得咯 ，OK？ 你點啊？冇嘢啊，過咗唔好諗啦。我好辛苦先至入到飛虎隊嘅咋，我唔想因為咁嘅事會俾人隔扯啊！你唔係驚內部聆訊嗰單嘢啊嘛？要驚嘅，所有兄弟陪你一齊驚。冇事嘅，有田生你玩嘢，想屈我哋啫嘛。你冇唔記得啊？條友有開槍打我哋㗎，我哋唔開槍打死佢，佢咪算執到。但如果真係唔好彩，聆訊話我哋非必要行使武力，咁我哋唔可能要坐監。喂，展 Sir 知道呢單嘢啊嘛，佢實攬我哋嘅喎。總言之，我哋開槍就係合情合理合法，唔會有事。我都希望上頭會係咁諗。計我話，我哋根本唔應該俾人聆訊。如果我哋開槍都唔啱嘅話，以後點做嘢先？你都覺得我哋唔會出事啊？放心喎，今次唔係一個人嘅事，係成 team 人嘅事。有嘢嘅，所有兄弟一齊咩？阿滔啊，呢件事你有咩諗法？我同班手足傾過晒㗎啦。當時田新喜的而且確係要開槍反抗。我哋咁嘅情況之下開槍射中佢，絕對合法啦，我都唔需要質疑啊。我之前嘅諗法都同你一樣，但係呢份報告講另一樣嘢俾我聽。根據醫院嘅報告，田新喜總共中咗3槍，一槍手，一槍腳，而最傷嗰槍就係由佢背脊打入，再由佢腹部射出。根據呢份報告同田新喜落嘅口供，話佢自己已經放低咗武器，舉手投降，但係仲有人喺佢背脊開槍，表面證供一致。當時情況咁混亂，大家互相開槍，呢一槍係幾時射中佢，真係好難講喎。你意思係話田新喜講大話？絕對有咁嘅可能啦。一個犯咗法嘅人，一定會諗盡辦法為自己辯護㗎。咁但係佢要投訴，我哋就去處理㗎啦。一個不嬲好重視我哋警隊形象，而飛虎隊亦都係我警隊嘅王牌，佢絕對唔容許我哋有負面新聞。我明白。好快就會有內部聆訊，你同班手足講聲。如果大家真係冇做過違規嘅事，絕對可以放心。田生，佢哋而家告你好多條控罪，淨係一條謀殺，我驚都唔係咁易打得啦。張律師啊，我知道打呢類官司係最叻嘅，你實有方法嘅，你點都要幫我啊！幾多錢我都會使啊！而家我諗唯一可以打嘅得一個 term，就係不誠實證人。咁即係點啊？你話嗰班飛虎喺你抌低槍、嗌晒投降之後，仲開槍打你，但係呢件事到而家，佢哋冇人肯出嚟認，即係有人講大話。根據呢一點，佢哋就係不誠實證人，口供唔可信。咁即係有得打啦。就算最後打唔甩，但係始終你都係一個苦主，都可以搏翻啲同情分，要求法官幫你減刑。咁即係點啊？總之就好似骨牌咁，推冧晒所有嘅口供，咁樣
你就有 chance。好，我就要同呢班飛虎玩到底。仲擔心聆訊件事？冇，唔好擔心，我哋根本唔會有事。到底嗰日係點嘅啫？你同阿 Nick 係最先攻入去，應該之後發生咩事會好清楚嘅。嗰陣時我哋不停駁火，跟住爆炸咗2次，周圍都係煙，我哋根本乜都睇唔清楚。但係而家個關鍵係喺田新起投降抌槍之後，仲有冇兄弟向開槍？冇啊，一定係田新起講大話。仲有，我哋就快內部聆訊，你唔適宜問咁多嘢。但以我同你而家嘅關係，我係咪唔可以關心下你？我硬係覺得你好多嘢瞞住我，唔想同我講。冇啊！嗰晚你喺我屋企過夜，3更半夜走咗去，你去咗邊？我咪同你講過咯，阿元 call 我啊嘛。當我問過阿元啊，佢咦咁，你係咪有嘢瞞住我？都話冇咯。阿麗，你專登嚟探我㗎？我哋係拍拖經過，唔係專登過嚟嘅。咁唔係專登都咁啱撞到，就證明我哋有緣分啦。阿麗啊，上次咧你咪話我呢度有幾個地方整得唔夠靚嘅，我聽晒你話整好晒㗎啦，你睇下。我趕時間，下次先啦。但係個展期咧過幾日就完㗎啦，拜託你睇多一次好唔好？靚，好靚。將1嚿2嚿唔要嗰啲垃圾擺埋一齊就藝術品啊！有啲人冇 art sense 咧，就唔應該企喺度亂講廢話，會污染空氣㗎。嗰晚凌晨2點幾，我一整完就叫阿禮出嚟睇，而佢夜媽媽都肯出嚟，就代表佢有幾咁着緊我啦。仲讚我整得好靚添，唔信啊？你嗰晚即係唔去揾阿元，你係約咗佢？佢嗰晚 send 咗個救命 message 俾我，我驚佢有事咪揾佢咯，我驚你嬲，咪冇同你講。袁學禮，我對你好失望。強 ，sorry 阿禮。喂，我嗰日見你同個阿叔打，好勁喎，俾我學下嘢得唔得先？喂，搞咩啊？打頭先得㗎。點解一定要 shoot 到佢？你講咩啊？黐線！唉，都係覺得 Tiger 哥以前間咖啡舒服啲。我冇嘢喎。你有冇嘢啊？我哋啲兄弟睇唔出咩？你塊面咧就仲黑過黑啤。但係唔好睇，女人真係麻鬼煩。女人嘅嘢冇又煩，有就仲煩啦。我啲閒事嘅啫，我擔心嘅係阿元。我都話我冇嘢咯。點會冇事啊？死咗個好兄弟。喂，大家咪咁啦。我諗 Tiger 哥如果見到，都唔想我哋好似而家咁嘅。啊，飲杯啊！嚇！
展 Sir，田生氣單案係咪一定如期聆訊啊？潘 Sir 同我溝通過，佢話係正常程序嚟嘅，咁話應該冇事嘅。佢話叫大家唔好擔心。聽到你話潘 Sir 撐我哋，我都安心啲嘅。嗰單炭都冇死到，點解搞到件事咁大咧？佢得個一把口，我哋咁多把口，今次唔會輸嘅。你知唔知而家發生緊咩事啊？唔係打交，唔係話人多啊會贏嘅。咁佢係邪，我哋係正，邪不能勝正。總言之就唔可以俾條仆街贏啦。好啦，喂，大家好耐冇上我屋企打邊爐咯，揾日上嚟鬆下。好啊，好啊，唔該。喂，早啲唞啊，聽日總部見啦。係咁先。拜，先啊。咩啊？未夠皮啊？我你放錯啊！你驚緊料啊？你嚟買月亮啊？我唔係，我買海葵俾小丑魚啊嘛。你有幾識貨喎？小丑魚最中意海葵。你又知嘅？如果啲人教我㗎。係啊，田生氣單案係冇有內部聆訊啊？係啊，今次對 A team 嚟講好大考驗。幫我信班兄弟唔好非法開槍，我應該冇事嘅。你都好撐班兄弟喎。喂，我知。你班死飛虎害到我冇咗半邊腎，我實唔會放過你哋噶。我喺裏邊啊，同幾位大 Sir 講晒你哋啲衰嘢出嚟啊，佢哋點晒頭信晒我噶。
我睇你哋點死！喂，你自己做咩自己知啊！唔好諗住我哋可以過到骨啊！我頭晒紅，你哋仲開槍打我！唔好諗住講大話走去甩身啊！我實撐到底㗎！你班飛虎聽吔屎啊！你講乜嘢而家？帶佢走。嚇！唔好諗住夾口供啊！你哋衰眼啊！典 Sir， 你可以入去啦。因為一哥好重視今次事件，所以鑑證報告未出晒，我哋都啟動初步聆訊，希望盡快揾出真相，明唔明白 ？Yes sir。冼漢滔高級督察，你係咪 SDU A team 主管？係。請你講下當日案發現場情況。我哋士拉把莊卓源將疑犯何飛虎摔單咗之後，4名飛虎隊員余學禮、胡力全、徐家明、楊剛就去追捕最後一名疑犯田新喜，而我同蘇文強、謝家星、莊卓源同埋郭德偉就去搶救何飛虎，最後救唔到，莊卓源就攞住自己把槍，同埋郭德偉去追捕田新喜。之後工場就發生槍戰，同傳出爆炸聲。我趕到現場之後，田新喜已經中槍倒地。田新喜匿埋喺公廁鐵後邊，係咁向我哋開槍。我哋當然有開火還擊啊，但係唔知係我哋開槍定係對方開槍，打中咗工場嘅石油氣罐。我同郭德偉趕到嘅時候，工場裏面啱啱發生爆炸。田新喜中槍之前，你有冇聽到佢嗌投降？冇，聽唔到。你有冇見到佢轉身又舉手起械投降嘅動作？工場爆炸之後好大煙，我睇唔清楚。睇唔到。喺我嘅角度睇唔到。跟住點啊？我哋從唔同嘅方位逼近田新喜，同佢駁火。之後靜咗一輪，我見到佢中個槍，冇晒肢幹瞓喺地下。跟住展 Sir 佢哋亦都喺呢個時候嚟到。射中佢背脊嗰槍，知唔知邊個開嘅？我唔知。阿龍，綜合咁多 SDU 嘅口供，你有咩意見啊？直到目前為止，我揾唔到佢落嘅口供有任何矛盾嘅地方，所以我都趨向相信佢哋應該冇做錯。現階段未有新嘅證據支持田新喜所講，佢喺棄械投降之後，班 SDU 自開槍射佢。係，子彈的確由佢背脊打入，但係當時有可能佢咁啱轉身攞彈夾，亦都有好多其他嘅可能性。仲有2份鑑證報告未出，等埋份報告出埋，我哋就可以落定論。我相信田新喜呢個投訴唔會成立嘅 ，SDU 你哋啲同事應該唔會有問題。Thank you, sir。班死飛虎嘅內部聆訊點啊？未有消息，不過呢啲內部聆訊通常會偏幫翻啲警察。幫我唔到，我咪成世有排踎。你真係幫我諗諗佢好喎。本身呢件事越多人知，就越對你有利。但係可惜，你而家出唔到去見記者。咁你真係要幫我搞啊！我幫你搞，我分分鐘會俾人釘牌。一係咁，我幫你諗諗，下次再嚟探你嗰陣再傾過。OK？田新喜，有咩同你探你？咩氹？喂，頭先有2個好 feel 喎。我哋一路養傷，一路都有操體能嘅。師兄你哋咁嚴格，我哋梗係要 keep 住啦。Good。今日天氣咪幾好，冇早幾日咁灰啦，完全反映晒我哋啲心情啊！係啦，而家聆訊就完咗啦。阿源、阿江，我哋一齊操翻 fit 啲，下次練把攞全中。係啦，源，放鬆啲心情，得閒約維維食下飯睇下戲啦。我都想呢件事可以快啲完結，
到時就真係雨過天晴。我咁大個仔都未試過失眠㗎。放心喎，聆順咗咁多日都冇聲氣，睇嚟都係 close file 嘅。散水啦！Come in。班長，阿滔，監偵份報告出咗嚟，都係穿過田新起一粒子彈，彈頭打中咗一幅石屎牆，但係牆上邊同地下都揾唔到粒彈頭。埲牆有個子彈窿，經過 DNA 驗證有田新起嘅血跡，仲有個子彈窿有輕微俾人撬過痕跡添。你即係話有人？冇錯，我哋懷疑有人開完槍之後，將牆上粒彈頭撬走咗。意圖係乜嘢？我只諗到一個，就係佢唔想俾人查出呢一槍係邊個開。而點解要咁做？我諗最合理嘅懷疑就係呢一槍係非法開嘅槍，仲有人企圖毀滅證據添。如果你揾到晒現場所有彈頭，咁咪可以查出呢槍究竟係邊個開㗎啦？係，但係現場總共有5粒彈頭仲未揾得翻。呢度仲有另一份 report， 可以推斷到當時有人非法開槍射田新喜。份報告入邊講，田新喜都係中槍倒地嘅位置揾到有2個掌印，即係證明佢中槍之後係向前撲，亦即係話我哋有飛虎隊成員喺佢後邊開槍。另外一樣嘢就係田新喜佢把槍離佢倒地嘅位置有6、7尺咁遠。照推斷，即係話田新喜中槍嘅時候手上邊係冇揸住槍。田新喜落份口供可能係真嘅，而我哋其中一位飛虎隊成員，甚至乎係6位，都有可能涉嫌俾假口供。我唔想搞大件事，成件事對飛虎隊都冇好處。最簡單解決方法就係你盡快揾到邊個開呢一槍，叫佢出嚟認咗佢。咁樣成隊 A team 先至會冇事。如果唔係，我諗後果你要知道有幾嚴重。我知道。其實開槍打下反係合法嘅，但係一變咗行私刑，就好難令人接受。單係非法開槍同埋妨礙司法公正呢2條罪，除咗要革職，仲要坐監。張生，你嚟張太，呢批就係最新設計鑽石分界，高貴得嚟有時尚喎，好啱你哋佩戴㗎。好靚啊！張生係咪唔啱心水啊？唔係啊。我攞過另外一盤俾2位慢慢揀啦。唔該。做咩啊 ，BB？ 唔中意啲戒指啊？唔係，不過好多款式，隻都好靚，我唔知點揀啫嘛。但係你嘅樣話俾我知你好唔開心噃。係咪睇過嗰件事啊？如果你有嘢喺心，不如我哋停止個婚禮咯。如果我唔做飛虎，你會點？如果你唔做飛虎嘅話，咁我去做咯。嗱，你就轉去做軍裝，我去考飛虎，到時一樣有共同嘅話題。飛虎隊每次行動都要戴頭套，你咁靚，咪嘥晒咯。咁又係。咁啦，我哋一齊轉做軍裝，到時我哋就可以拖住個手仔一齊拍拖金，一定羨慕死人咯。放心喎，我個人咁易開心，有咩難關一定可以過到關嘅。係咯，係咪靈上出咗問題啊？如果該死嘅死，唔該死嘅冇死，咁就天下太平。咁啦，有咩事有我喺你身邊，一定可以過到嘅。Take it easy。嗱，我做一個最靚嘅樣俾你睇啦，睇咯喎。咁就啱咯，笑翻。嗱，我哋揀戒指啦。飲杯，飲杯。哎呀，齊人咯，先得啦。齊人？咩金鐘咧？咩啊？你冇叫人啊？咪咁㗎？
嚟同佢講。哇！阿偉，你啊？係啊，我同班手足喺屋企打邊爐。阿爺問你過唔過嚟喎？嗯。哦，咁好啊，下次先啦。下次？咪佢要做嘢啊！喂，我同鐘偉恩冇嘢㗎，係阿爺成日乜都要預佢啫嘛。係我同佢好 friend， 一個女仔之家孤零零，我照顧下佢都好啱㗎，係咪？係，我攞啲牛煙出嚟俾你哋。哇！我 friend 啱啱 message 咗，叫我睇今期嘅爆周，佢話有一篇嘢講我哋飛虎㗎。上網睇下，上咗封面喎。王牌飛虎非法開槍，濫用私刑隻手遮天。冇搞錯啊！邊個同佢向記者爆料㗎？條友唔係羈留緊嘅咩？個仆街竟然話我哋非法開槍，仲話要揭開警方嘅黑幕，要大眾為佢主持公道。呢啲挺人捉佢去打靶最公道啊！因為佢喺度講大話。佢可能冇講大話。展 Sir， 你講咩啊？潘 Sir 俾咗我睇最新嘅鑑證報告，打中田新喜嗰粒彈頭，穿過佢身體之後打咗入牆。有人喺埲牆度撬走粒彈頭。撬走彈頭嘅原因係有人使用過分武力，非法開槍，所以意圖毀滅證據。份報告仲話，田新喜好可能係棄械投降之後先俾人開槍打中。如果佢係冇講大話嘅話，即係你哋6個人入邊，其中有1個人講大話，或者你哋6個人都喺度講緊大話。啲上算係點啊？你寧願信田新喜，都唔信我哋班兄弟啊！話禮啊，唔好咁啦。展 Sir 都係想知道真相，諗辦法幫你哋啫。個真相就係我哋所有人都講緊真話。嗰啲鑑證報告算係乜嘢啊？100%係事實啊！撬彈頭，一定我哋班飛虎做㗎，唔俾佢自己做或者揾人做㗎，跟住揾我哋㗎。夠啦！阿禮啊，你冷靜啲先啦。我以為我哋阿頭會義無反顧咁撐我哋，原來唔係啊！你唔同我講出真相，我點撐你哋啊？真相我哋已經講晒，係你唔信我哋啊！我一直都信你哋啊！但係你哋講嘅嘢同我報告內容好唔吻合啊！我咪有責任問清楚啊！展 Sir， 我覺得你喺度質疑緊我哋。我提出呢個疑問，聆訊小組一樣可以提出，你哋冇得避㗎。依家中槍嗰個唔係一個普通嘅無辜市民，係一個十惡不赦嘅仆街。嗰槍應該打佢個頭，佢死咗就可以幫 Tiger 哥報仇。阿源，你講嘢小心啲喎！你知唔知自己講咩？我好清楚，亦都知道自己講緊乜。你好清楚啊嘛？嗰槍邊個開？係咪你開啊？彈頭係咪你撬啊？如果你當我係兄弟，呢個問題根本唔應該問。阿源，有就係有，冇就冇，答一句咪得咯。點解你唔得個賤人，搞到我哋兄弟不和？你係我哋個頭，係要撐我哋，唔係針對我哋啊！喂，禮 ，sorry 啊，展 Sir。去邊啊？做咩啊？停晒手嘅？你頭先點可以咁樣話展 Sir 嘅？我有講錯咩？佢係我哋阿頭，應該不顧一切攬我哋，而唔係調轉槍頭懟翻我哋啊！咁你跟咗展 Sir 咁多年，你應該清楚佢為人係點樣啊？佢公私分明。如果你啱嘅，佢一定會撐你；你錯嘅，佢都唔會姑息㗎。嗰個田新喜殺人販毒、走私軍火，乜嘢都做齊，唔通佢啱我錯啊？咁佢做盡壞事，同你哋開槍打佢就係兩回事嚟嘅。你咁緊張，個槍你開嘅咩？係咪連你都唔信我啊？我唔係唔信你啊。OK， 我曾經係好信你。但我發覺我同咗你之後，原來我唔係好了解你，你亦都唔俾我去了解你。或者我哋應該暫時分開一下。
唔食啊？剩翻咁多啊，成個禮拜都食唔晒啊！我頭先夾咗2粒牛丸，其中一粒啊係壞嘅。我買嗰時冇睇清楚，對唔住。咁你又唔使每樣嘢啊都攬上身嘅。其實你個責任咧就係將呢碟牛丸啊擺落個煲嗰度嘅啫。咁啊，至於人哋嘅口味係點樣，冇所謂。嗰粒牛丸入邊嘅餡係點樣又冇所謂。呢個牛丸啊，係咪真係用牛肉整成咧？你又控制唔到嘅。你唯一可以控制得到嘅咧，就係將壞嘅牛丸滗出嚟，唔好害到成煲嘢唔食得。你滗壞嘅牛丸出嚟咧嚇，可能啊其他啲牛丸咧係唔中意嘅。不過你係揸煲人，你有責任係將壞嘅滗走佢，知唔知？我抌錢落你個袋咧。One, two。你真係差人，兩 pass 嚟睇下。呢本啱你睇啲。咩意思啊？我知呢單嘢係你影，你都幾夠膽。你根本冇料爆，你好嘢，我記住你。大蛇同條女去酒店單嘢我知係你影，佢而家出100萬要買你隻手。如果我話俾佢知個記者就係你，你估會點啊嗱？你話係啊係啊，有咩證據啊？你俾大蛇捉住嗰陣，咪自己笑住同佢解釋咯。你究竟想點啊？話俾我知，邊個爆田新喜中槍單嘢俾你知？田新喜喺羈留病房，你根本冇可能入去做訪問。你諗清楚，你爆田新喜出嚟，佢坐緊監，根本冇可能搞到你。但係如果俾大蛇知道係你影佢嘅，到時幾10個刀手出嚟斬你，我諗你都冇乜機會再影相。2名被通緝嘅中國籍男子，年約30至35歲，身上藏有槍械，極度危險。而家懷疑匿咗喺深水埗一棟唐樓入邊。Sir， 大家 stand by， 繼續。呢2個犯匿埋咗喺對面單位已經有3日，佢哋一直冇出過嚟，淨係嗌過唔同嘅茶餐廳嘅外賣。對面嘅唐樓每層有幾個單位嘅，佢哋一直匿埋咗喺3樓 B， 嗰度嘅面積有500尺，有1個廳2個房。佢打劫用嘅係黑星手槍，線報仲話佢哋有重型武器喺身。P1 in position. P2 in position. P3 in position. All in position. Action. 2個疑犯 under arrest。展 Sir， CIB 啱啱俾料過嚟，話咗一個同黨懷疑匿藏喺唐樓入邊，身上亦都有重型武器。搞掂2犯，即刻追落去。有個犯喺2樓爬緊落樓。疑犯孭住旅行袋，裏邊可能有槍。依家爬緊水渠落樓，應該想由後巷走。犯挾持咗個阿伯。P1 係咪 on target？ Yes sir。P1 shoot to kill。P1 要求 hold 住，仲未見到疑犯攞槍出嚟。人
線報係咪肯定？係。P1 請求最後指示。P1，I repeat，shoot to kill。hold 住 ，PB 已經到咗現場支援。警察，我頭我，慢慢放低佢，趴低。我冇武器啊！我只想打電話啊！子 Sir， 疑犯身上面冇槍械，個犯已經拉到，身上冇槍械。任務完成，所有隊員執嘢上車，返基地。大家執嘢。Yes, sir。宋維恩，我哋飛虎有乜得罪你？點解你要咁做？唔知你講乜嘢喎？唔知我講咩？你根本知道頭先個犯身上面係冇武器嘅，啱唔啱啊？咩元？冷靜啲先啦。你唔講清楚，你唔使指走啊！阿元，冷靜啲先。其實唔怪得阿欣嘅，情報係會出錯嘅。OK。你有心事我哋，想我哋打錯人，飛虎再出事，田新熙就會冇事。阿元啊，根本就係兩單 case 嚟嘅。係佢俾咗啲記者啊，幫田新熙爆單嘢出嚟，想用輿論壓力嚟對付我哋。如果你哋冇做錯，就算田新喜點樣爆料，你都唔使驚。喂，你再幫住佢嘅話，兄弟都冇得做。請問邊位係展 Sir 展航滔啊？我係。I.O. 內部調查方案正除，我哋調查緊田新喜中槍嘅案件，而家懷疑你哋 SDU A team 入邊有人不誠實作虛假口供，同埋喺行動中不必要行使武力，你哋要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。阿欣啊，展 Sir 想同你傾兩句。唔該。打緊頭先問報告，你會點寫啊？4個字，情報錯誤。我想搞清楚，阿元講嘅係咪真？係咪你幫田新喜俾料啲雜誌記者？我唔需要同你交代。點解你要幫田新喜啊？你都係警察嚟㗎，你幫我反駁我啲兄弟，我唔可以唔理喎。我哋 CIB 有自己做嘢嘅方法嘅。佢咪有啲咩情報同你交換啫？你咪講咯。係，你就當我係為咗自己啦，唔好再問我啦。你喺現場聽唔聽到田新喜嗌投降啊？聽唔到。你真係肯定睇唔到佢係放低槍先啦，定係中槍先？我已經答咗你好多次，我睇唔到。我咪講咗咯，嗰陣爆炸咗2次，我乜都睇唔到，乜都聽唔到。你哋唔信嘅，咪去攞內部聆訊嘅 report 睇下咯。你最好合作啲講真話，唔單止差處理不必要行使武力，仲要告埋你妨礙司法公正。我唔係反，我係嚟協助調查㗎。當時好大煙，我睇唔到田新喜，亦都睇唔到其他 SDU 係咩情況。你合作啲得唔得啊？大家都係夥計，使乜咁啊？飛虎攞正牌開槍㗎啦，做咗唔怕認喎。你最好小心啲你嘅用詞，如果唔係，我會去 I.O. 嗰度投訴翻你哋。使唔使每一槍都記住打咗我反邊一忽啊？你哋咁勁，你哋做飛虎隊啊？伙計，你係咪想我哋叉錯你幾條罪？唔好意思喎，我動作打咗少少。訓導篇第3章話：生有時，死有時。
IO 擺明就落飛負面啦。阿滔，我哋要盡快解決呢件事。我亦都唔希望你包庇佢哋。潘 Sir， 如果我哋真係有錯，我一定揸正嚟做。但係如果佢哋俾人屈嘅，無論點我都攬到底。我明白，但係你都勸下佢哋啊！如果真係有犯錯，要出嚟認，唔好等 IO 攞齊證據嚟拉人嘅時候，累晒成批 A 添㗎咋。離晒譜，頭先班 IO 當我哋反咁審，嗰班正一門口狗，淨係識得恰自己人，佢出去同呢班砌過啊！睇下佢哋有冇咁口響啊！嗰個田新喜咁樣懟我哋法，等天收啊！其實咧，如果 IO 佢哋問唔到啲咩，佢哋仲會唔會過我哋嘅？揾到阿源未啊？我打多次俾佢。冇開機。源 ，take down target now。你好清楚啊嘛？嗰槍邊個開？係咪你開啊？彈頭係咪你叫啊？如果你當我係兄弟，呢個問題根本唔應該問。原來你就係用呢個瞄準器個窿仔嚟睇呢個世界㗎。你試下攞一個瞄準器，睇下可唔可以睇得闊啲、多啲、全面啲。有咩想講啊？打田新喜嗰槍係我開，係佢令我殺死 Tiger 哥，我想佢死。點解而家先講？之前我一路唔覺得呢槍有問題，但係而家越搞越大鑊，我唔想累晒成班 A team 兄弟。係我做嘅，我一定要認。你知唔知你咁樣向 IO 嗰啲伙計自首，你就冇得翻轉頭。佢哋分分鐘告你意圖謀殺。你同偉偉講未？無論我點做，佢都會支持我。我俾到你2日時間，你慢慢考慮清楚。唔使，你都要俾啲時間偉偉。BB， 你翻嚟啦！啱啦。我而家睇緊點樣佈置我哋嘅安樂窩。啊！我仲幫你洗咗衫，執埋屋添。唔該晒。有人喺屋企等自己嘅感覺真係好幸福。我真係好期待呢種幸福。不過，我諗我哋有分歧要押後。BB， 我知最近你都有好多嘢好煩，唔緊要㗎，遲啲咪遲啲咯。反正你係走唔出我個五指山㗎。Sorry， 我要出去一陣。誒，小心啲啊！娟，咁夜嘅，想請我食糖水啊？成晚去咗邊啊？成班弟等緊你啊！冇去邊，喺屋企咯。你係咪揾錢 Sir 自首啊？你點知啊？點解你要咁做？都唔關你事。我唔去唔通你去啊？你仔細老婆點？你早知道個槍係我開。潘 Sir 俾咗我睇最新嘅鑑證報告，打中田新喜嗰粒彈頭，穿過佢身體之後打咗入牆，有人喺埲牆度撬走粒彈頭。撬走彈頭嘅原因係有人使用過分武力，非法開槍，所以意圖毀滅證據。
家 I.O. 查得咁緊，上頭又要揸正嚟做，我唔想累咗班兄弟。呢單嘢一定要有個人出嚟頂。當時我一時衝動，田生已經棄人投降，我唔應該開我一槍，所以要頂我應該我，唔係你。你要認嘅一早企出嚟認，唔好自己呃自己。你有家室，呢單嘢 I.O. 坐入咗嘅話，監都有得坐。你有冇諗過？你都就嚟結婚啦！如果你坐監，維維點啊？有冇諗過佢感受啊？件事因我而起，唔應該要你咩 ？Sorry 兄弟，我決定咗我會自首。我冇你講到咁偉大，我唔係完全為咗你，你當我為咗 Tiger 哥。阿源啊，其實呢件事你冇做錯。我已經同子 Sir 自咗手。如果而家你插隻腳埋嚟，即係話我講大話，到時斬兩個人一齊受罰。放心啊，我知道自己做緊乜。你槍法差我以前好多喎，需唔需要幫你安排 SDU 射擊課程？我報翻幾課啊？其實情報唔準同槍法唔準都係一樣，除咗會走甩個犯，仲會害埋自己嘅夥計，唔似你以前嘅作風喎。你先嚟放料俾記者，然後再俾錯誤嘅情報。我唔知你點諗。咁耐以嚟，我見過好多夥計做完 UC 翻嚟之後，完全唔識分黑同白。你以前 under 我嘅，如果你有咩需要，你可以隨時同我講，或者我幫到你啦。潘 Sir， 我哋已經唔同部門，有需要我會同我直屬上司傾，唔需要你操心。臥底對我嚟講只係一份工作，冇乜大不了。我仲識分黑白。我好清楚自己係一個警察，你唔使懷疑我。熱嘅，有冇興趣？照殺啦！阿力，你 call 晒我哋嚟做咩？想同大家講，我以為你淨係約咗一個添。阿 Nick， 你約我哋嚟，到底咩事啊？射田生嗰個槍係我開。喂，搞咩啊？我唔係同你講好咗嘅咩？阿源，我知你為我好。一人做事一人當，我會自首。我知我點勸你都冇用，我特登 call 埋班兄弟出嚟，希望可以勸掂你啊！我話俾你知，呢單嘢間接因為我而起嘅。Tiger 哥係我好兄弟，佢嘅死間接令到你哋個個都好憎田新喜，唔想累咗你，更加唔想累咗班兄弟，所以我決定咗由我一個人去孭。如果你而家要走出嚟嘅話，你盞搞到越嚟越禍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同你哋兩個講，呢件事係 A team 嘅事，要頂就一齊頂，唔得！嗱，我再講多一次，一人做事一人當，我唔想再累大家啊！田新喜個賤人做埋咁多傷天害理嘅事，就算我係射死佢，都係為民除害啫。點解要追究我哋啊？阿偉講得啱，呢隻鑊唔應該我哋孭，對我哋太唔公平啦！我哋唔知你有冇做，我哋根本乜嘢都睇唔到。你唔講嘅話，我哋六個係唔會有事嘅。阿源同子 Sir 講咗啦，嗰份唔算係正式嘅口供嚟㗎。仲有啊，子 Sir 唔係企喺我哋嗰邊㗎。子 Sir 有佢嘅難處，我冇怪過佢。今次我一時衰衝動，你冇做錯，換住我都會開槍啊！夠啦！我講咗呢單嘢
想助你哋，係兄弟嘅就一齊咩？阿力嚟講，內部調查科奈我哋咩何啊？係啊，個賤人想整死我哋先唔可以俾佢睇死啊！嗨強哥死得好冤枉，最抵死嘅就係呢個賤人。阿源，而家大家坐埋同一條船，邊個想退出嘅？而家好出聲，我就撐阿源同埋阿力。我知近排發生好多事，所以今日嘅 training 俾個機會大家去發洩一下。大家打得好啊！大家咁辛苦食飯慶祝下。我唔去啦，約咗老婆。唔齊人，唔使去，下次先。好。做咩啊？做咩事啊？趕住走咩？唔係啊！全部唔等埋我哋一個人出完就走咗去啊！唔係講好做咩都一齊嘅咩？係我講笑咋？佢哋話見你打完波就古古怪怪咁，咁聽日我哋又要去 I.O. 度俾口供啦，驚你縮沙啫。係咪咩諗法啫？講出嚟咯，我哋唔會逼你嘅。我梗係覺得唔係咁好啦，我驚出事啊！講好咗噶嘛，6個人共同進退，一個都唔能夠少，係咪兄弟先？係，梗係啦。但咩係啊？其實你只不過將個事實講出嚟，同你之前講嘅一模一樣㗎。而且萬大事有我哋成班兄弟頂住，唔使驚喎。展 Sir， 展 Sir。你想夾口供？一個人犯錯，應該自己承擔翻。點解要兄弟夾口供咧？你知唔知咁嘅後果有幾嚴重？6個人夾口供，6個人都會有事。你係咪想連警察都唔做啊？展 Sir， 我哋冇夾口供，我哋幾個根本睇唔到當時嘅情況，更何況嗰一槍根本就冇錯，為咗兄弟，點都要拆。而且田新喜係重犯，根本就死有餘辜。我哋成班兄弟有咩做錯咧？你做咗飛虎幾耐？無論嗰人咩犯，就算佢殺咗你屋企人，只要佢手上冇武器，我哋都唔可以開槍。我明白你而家嘅心情，但我作為你嘅上司，我唔可以睇住你知法犯法。我知你想維護兄弟，你估我唔想啊？阿源，我知道唔係你做，所以我想你哋話俾我聽，到底係邊個做？我一定會為佢求情，我會同 I.O. 講，田新喜呢個人到底有幾危險㗎嘛？展 Sir， 如果你真係想幫我哋，你根本唔需要知道係邊個。鑑證報告出咗，證實田新喜好可能喺棄械投降之後，先俾人開槍打中。而家上頭一定揾呢個人出嚟。份報告對你哋好不利。
如果你仲要夾口供，妨礙司法公正，唔單止為咗你自己前途，仲會影響成個飛虎嘅聲譽，你哋明唔明啊？展Sir，飛虎嘅聲譽重要，定話兄弟嘅生死重要？報告係死嘅，人係生嘅。我哋唔係要求你幫我哋做啲乜嘢，只不過唔想你逼我哋交人出嚟，咁都唔得。如果你係要我哋交人出嚟嘅話，我哋再唔係兄弟。你哋跟咗我咁耐，同我出生入死咁多年，你哋明白我係咩人？今晚嘅事我當聽唔到睇唔到，但係聽日你哋一定要嗌我俾口供嘅話，我希望你事先諗清楚先。我唔開心嘅時候咧，我就唔會飲悶酒嘅。正所謂酒入愁腸，愁更愁。因為你未受過啊嘛。我話俾你聽啦，人生苦短係最愁嘅，其他嘅嘢濕碎啦。喂，仲為咗粒壞牛丸喺度煩啊？都唔知佢係咪壞咗。喺我哋當差嘅時候咧，我見咗好多手足咧，都係咁麻煩嘅。不過如果佢嘅麻煩係冇問題咧，我哋嘅窗口咧一定對外。呢個犯係咪罪大惡極㗎？係啊。咁你啲手足係咪後悔冇一槍射低佢咧？阿爺啊，你咁樣講係謀殺喎！我話俾你聽，作為一個阿頭，一定要撐啲兄弟嘅。死都話粒牛丸係冇問題，有問題咧就係個湯底啫。其實啊，喺呢個世界有啲咩事唔可以解決啦？點解決？錢咯！喺我哋嘅時代啊，有錢啊使得委推磨，每個人咧都有個價㗎，有啲係遊艇價，有啲別墅價。阿爺啊！而家年代唔同啦，唔係咁噶啦。我唔傾啦，我上去休息先啦。小偷。唉，睇嚟呢粒壞牛丸佢啃緊。喂，咩啊？得，我即刻翻嚟啊！咩事啊？我媽今朝神魂拗柴啊！我老婆送緊佢去醫院啊！我要趕住翻去湊咪翻學。咁不如睇當當啊！我幫你啊！一齊啊！
咦，奶奶啊，阿全應該翻咗嚟啦，你坐低休息下。休息。有呢個？咦，咩啊你哋啊？阿嫂早晨。早晨。哇，做乜唔閂門啊？班友，阿嫂，我買咗啲花生煲雞腳湯俾你補下啲骨膠原，食完早餐先至飲。班友啊，我都煮好早餐㗎啦，等埋拎翻嚟食得㗎啦。唔該晒你哋啊！你哋要開會，唔好遲到啊！唔生氣，兄弟辛苦晒，嗱唔好嫌我沉氣，真係咁做。梗係啦，唔使講嘢。班友，多啲休息。跟大隊。 4個字，共同進退。走啦，下次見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阿嫂，拜拜。阿媽，我出去啦。收記得翻嚟飲湯。知道。有 action， 翻基地。冇人嘅，唔係 action 咩？我通知咗 I.O. 今日有 operation， 你要落口供改期。我成日都講，一 team 人要一齊開工一齊收工。team 入邊每一個人都要有默契同互相信任。最重要嘅基礎係冇秘密。我知道有人想自己 take action， 但係唔該你哋咁樣做之前，先問下其他隊員有冇意見。如果攞唔到共識，係咪應該考慮清楚？而家兄弟有難，你唔幫不特止，仲揾其他隊員嚟壓我哋，你算乜嘢兄弟啊？你哋咪講緊田新氣單案？佢哋6個打算喺 I.O. 夾口供。我哋冇講大話。當其時，我哋的確係睇唔清楚，疑點利益歸於被告，我哋唔應該俾 I.O. charge。咁到底嗰一槍係邊一個開啊？邊個開槍唔重要，我哋都唔需要同你哋交代。我講過，我係你上司，我唔可以縱容你知法犯法嘅。展 Sir 講得啱，你哋咁樣唔係叫幫人，係累人啊 ！Team Spirit 唔係咁樣用嘅，理智啲好冇？兄弟係要有難同當，你哋唔係咁諗嘅咩？一句講晒，我哋係唔會抌低兄弟嘅。我睇住你越踩越錯，我都唔阻止我孫係你兄弟咩？我講過，我會盡我最大能力為佢求情。我講得出，一定做得到。點解你哋唔信我？你哋俾人發現夾口供嘅話，反而俾機會田新喜向陪審團博同情，咁咪仲益咗佢？如果我哋口供一致 ，I.O. 根本查唔到。唔需要再拗，我哋決定咗，咁樣做係最好。企度！邊個而家行出呢個門口？佢就唔係飛虎隊。展 Sir， 嗰槍係我開嘅，因為田新喜，我被逼親手開槍打死 Tiger 哥，為咗報仇，所以開槍。你可以拉我去俾 I.O.， 唔關班兄弟事，係我逼佢哋夾口供嘅。點解你可以為咗個人渣，推啲兄弟去送死？我哋已經冇咗軒仔㗎，你邊度成天人散晒，你先至滿意啊？你到底明唔明㗎？唔係講個大話隱瞞，人哋係查唔到㗎。我就係唔想天人散，我先要知道真相，係邊個做嘅？唔想一個累全部嘅，就自己嚟揾我自首。我哋係一天人嚟嘅，你唔企出嚟，我幫你唔到啊！你咁急叫我嚟，係咪有料俾我啊？哇，咩啖？
喺度玩制服誘惑啊！喂，我叫你做嘅嘢搞掂未先？咁耐都仲未告得入嗰班差佬啊！我搞緊啊！嗱，你未搞得掂嘅話咧，你咪使旨意要我爆料俾你聽。冇人可以威脅我㗎，你唔好以為你俾料我就會驚你啊 ！Sorry， Madam。我應承你嘅嘢，我一定會做到。依家等緊埋門一腳，件事已經揚咗啦。如果你俾唔到進雞嘅料我係唔會放過你嘅。有冇嘢？抽緊啫，冇事。得唔得啊 ？OK， 換啦，換人啦。換人，我嚟啊！先生，走啦！喂，個波前面轉上噶嘛？你咁唔合群嘅，一係唔好打，唔好累你輸波啊嘛。咁你想點啊？打波梗有碰撞㗎！喂！一天人嚟㗎，做咩啊？冷靜啲，咁唔團結，點打波？點玩落去啊？你講得啱啊！我唔玩。余學禮，你點可以是非不分？佢係你上司嚟㗎。出賣兄弟嘅上司，我唔識得尊重。做乜嘢？你喺打波定打交啊？即刻加速，跑20個圈 ，Go！ Go! Yes, sir. Sorry, sir. 翻嚟啦，有雪糕食。好耶！啊，不過人啱先扭計未食晒啲飯，所以冇得食雪糕。哦，女人唔聽媽咪話，咪咪過嚟。咪咪啊，如果爹哋唔喺度嘅時候咧，你冇激媽咪要聽媽咪話，知唔知啊？你睇爹哋買啲咩俾你？好耶！咁啊，妹妹咧？妹妹啊，梗係有啦。哇，妹妹嗰份好大份㗎。哇，個 size 咁大件嘅，着到10歲都得喎。咁咪等到10歲先着咯。老婆啊，呢兩份送俾你。乜聖誕節提早咗過咩？做乜突然之間派禮物嘅？咁我見到啱你哋咪買咯，自己你哋中意啊嘛。另外呢份咧，俾阿媽㗎。你翻嚟嘅時候，你幫我俾佢啊。咁點解你唔自己俾佢嘅？我要出一出去，我都唔知幾點翻。老公啊，只要你覺得啱嘅事咧，就去做啦。我點樣都會支持你㗎，放心喎，唔使擔心我哋。多謝爹哋。乖，嚟，爹哋抱下先。1、2、3，哎呦！子 Sir， 你係咪想講田生呢單案？子 Sir， 我入到 A team 跟你，我好開心，好光榮。我可唔可以好似阿源咁樣嗌你一聲巴打？我真係當你一個好大佬。我知你好錫我哋每一個人，我唔想害你，我更加唔想害咗班兄弟。繼續啊！嗰槍係我開，我哋4個最先追到田新喜，同佢喺工場入面駁火。田新喜唔單止害死咗 Tiger 哥，佢仲呃咗2個有病嘅細路扮自己仔女啊！我都係人哋爹哋啊！我忍唔到佢，我同我自己講，一有機會就要摔單佢。跟住現場發生第一次石油氣爆炸，周圍都好大煙。我同其他飛虎不停咁樣轉位逼近田新喜，終於我去到佢後面，佢嗰陣冇晒子彈，抌低把槍，舉手投降。點知石油氣發生第2次爆炸，除咗我，其他兄弟應該聽唔到佢嗌投降。我心裏邊好嬲啊！點解要害死咁多人都唔使死啊？太冇天理！我越諗越興，跟住喺背後開咗呢一槍。我知我呢一槍係非法，所以我希望即使喺現場揾翻粒彈頭，真係俾我揾到。
對唔住展 Sir， 因為我搞到你同班兄弟反晒面。但我見到你哋咁樣，我心好唔舒服，好內疚。我唔敢企出嚟，係因為我屋企仲有個阿媽，我仲有老婆，仲有2個女。如果我有事，邊個照顧佢哋啊？我好自私，我咁樣做好冇用，好懦夫。我唔想再做懦夫，我要企出嚟，我要為自己所做嘅事負責任。你能夠行出呢一步，我好戥你開心。每個人都會做錯事嘅，你今次真係做錯咗，但我始終係你兄弟，我一定會撐你。今次對飛虎，甚至乎成個警隊都有負面嘅影響。我聽日同你返總部見 I.O. Thank you, sir. Dismiss. 你咪走咗去同潘 Sir 自首？我哋唔係講好咗嘅咩？我面對唔到我自己，亦都唔想為呢件事搞到大家面阻阻。做兄弟要撐，但唔係咁樣幫啊！但係為咗個衰人唔值得啊嘛！你同我講，係咪人逼你走啊？冇人逼我，係我自己決定嚟㗎。子常講得好啱，我哋係 team 人，真正嘅團隊啊，唔應該包庇做錯事嘅 partner， 應該接納重新做人。如果真係要坐監嘅話，我最放唔低嘅就係我屋企人，係兄弟嘅，幫我睇住佢哋，尊重我嘅意見啦。好兄弟，多謝你哋。我知你一定唔會包庇啲細嘅。呢個係我做上司嘅職責嚟嘅。Very good. Thank you. 開飯。哇！咁好餸啊今日，咦有運行喎嚇！好味。唔通你水差婆真係同我搞掂咗單嘢？田新喜依家點啊？醫生入邊 check 過㗎。點解會咁㗎？我哋睇到閉路電視畫面，正常一個肥春嘅僆搞埋病房護理喺啲飯餸入邊落毒，相信係肥春落柯打辛苦上。你唔可以死嘅，你咩都未講㗎。你冇嘢啊嘛？個飯點啊？佢中咗劇毒，心臟急性衰竭，救唔翻。No！ 你唔可以死㗎！喂！冷靜啲 ，OK？ 唔好意思。
IO 通知我哋田新喜死咗，單投訴 K 正式 close file。但係劉 Sir 話呢單 case 嚴重影響飛虎隊嘅形象，佢話點都要交人出嚟負責。潘 Sir， 我想我哋每一個都可以留低。我都唔想人拎咩鑊㗎，我都有同劉 Sir 求情，但係堅持要交人，你教我點樣做？潘 Sir、子 Sir， 好多謝你哋幫我求情，我會辭職。你唔使辭職㗎喎，你唔做飛虎隊仲可以繼續做警察㗎嘛？子 Sir 啊，我嚴重違反警隊守則，我仲累到隊添4分5裂，我要為我自己所做嘅嘢負責任啊 ！Good， 我諗劉 Sir 一定會好滿意呢個安排。子 Sir， 你唔會有問題啊嘛？點啊？係咪冇事啦 ？IO 已經決定咗 close file， 冇事。呢鋪真係天有眼啊！個賤人做咗咁多衰嘢，今次真係俾天收。呢啲叫兄弟同心，其利斷金，直頭係孝感動天。兄弟，多謝你哋咁多年嘅包容，尤其是今次呢件事，令到大家咁唔開心。唔好講埋你咁嘅衰嘢啦，我哋都冇怪過你。咪係咯，而家乜事都冇，一天都光晒啦。我已經同潘 Sir 辭咗職。係咪有人逼你啊？係我自己決定嚟㗎，冇人逼我啊！嚟，點解唔好做阿力啊？唔關子 Sir 事㗎，佢由頭到尾都冇去兄弟立場睇過件事，佢就係諗住點樣同上司交代啫嘛。阿禮，你點可以咁同子 Sir 講嘢㗎？佢係你上司嚟㗎。唔顧兄弟嘅上司，要唔要都罷。阿禮，做人要識分裝眼好啊！出少句聲啦！你咁同子 Sir 拉頭，話知啲咩啊？做乜嘢啊？ Sir， 你知唔知咩叫 discipline 啊？飛虎係一個講求紀律嘅部隊，服從上司嘅命令係首要原則。如果有人唔想服從命令嘅，我可以請佢離隊。Understand? Yes, sir. Yes, sir. Dismiss. 阿禮，上司係應該有上司嘅威嚴，好地教下佢哋，呢個係你職責。Yes, sir。Sorry 啊，子 Sir， 我會同佢哋解釋清楚。冇嘢喎，有隊員要離開，佢哋嘅心情一定會係咁嘅。放心啦，好快冇事。A team 依家少咗個人，你打算有咩安排？我打算叫翻龍婆同江仔翻嚟，但我未同佢哋傾嘅。不過短期內少一個人，影響應該唔大嘅。Come in。咩事啊？潘 Sir， 我哋4個覺得同子 Sir 唔係好夾，想申請離開 A team。如今天已光，從未怕再次失望，角色仍能擔當，如撤退入了冷巷，明天怎去闖？從未怕欠缺希望，灑出重為風光，就算要埋葬。天空海闊，思憶總有時光，出走總有地方，偏偏總有陽光。勇氣放在何方？正義在回盪。重重鐵鋼迷離星光，迷成烽煙，衝對望。誰能作惡難逃法